大家好，喺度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 Homematic 嘅humidifier 裏邊嗰個嘅除礦嗰個 filter 咧，嗰個囊咧，如果你用咗換咗嗰啲水，嗰2桶水，每一桶換咗4至50次咧，你應該要將呢個囊係要換個新嘅落去嘅，因為佢用得多咧就係冇乜效用噶啦。咁我喺 Amazon 咧就最近買咗呢一盒，佢一盒裏邊有4個嘅，咁咧4個變咗你我咧就大概1年換一次啦，因為我用3至4個月嘅啫，喺冬天嗰陣時，咁大概係換咗咁多次水到啦，咁我就呢度我買一盒咧可以用2年噶啦，咁因為每一個桶你要擺1個落去嘅 ，OK。咁你個除嗰啲礦物質嘅礦物雜質咧係會好啲嘅，咁你個 humidifier 係會耐用啲噶啦。OK，我係用咗加幣19蚊買翻嚟嘅4個，咁咧如果你喺第二啲地方揾到平啲嘅咧，就可以喺呢個 video 下邊個 comment 咧係同大家分享啦。多謝大家。